澳門堅尼大賽本地嘅2級賽事立即展開角逐1500米。黃旗舉高，叫佢哋準備。準備。有開閘嗰陣時，咁啊見到咧馬拉馬就冠全球華書半條街嘅，咁啊首先搶放呢就內檔呢隻水晶啊，緊隨其後仲有呢個射手啊，外檔埋嚟嘅馬匹呢仲有呢個喜得利嘅3隻譚文就個馬擺喺前啊，咁啊之後跟住換巨醒過嚟馬位，跟住嘅馬匹就呢個少林英雄啊，再一個馬位跟住就同進，之後跟住就佳之項文後多少跟住黑白分明棒球精英啊，咁啊再之後跟住就創新出擊後多少跟住個馬匹就頂級良區啊，包咗落尾尾三位置呢就大滿嘅莫惡王朝尾就禪山堡啊，遠遠包尾就馬隻冠全球書城呢20多個馬位嘅，向住呢個900零米電子進發喜得利原嚟人快放啊！咁啊見到換巨星啊趕過呢隻水晶呢個第2位水晶呢個第3位，半個馬位跟住第4位做呢個少林英雄，一個馬位跟住第5位嘅一匹馬呢仲有呢個佳之項文射手啊！外欄被逼走外檔第6位嘅馬匹呢仲見到呢個同進啊！再2個馬位跟住呢仲呢個棒球精英，咁啊之後跟住黑白分明啊！最後個零馬位跟住係創新出擊頂級良區啊！之後跟住就呢個莫王朝拉咗外檔上走呢個位應該係絕對吃虧嘅，咁啊尾二嘅馬匹呢就係呢隻係禪山堡包咗落尾嘅馬呢就冠全球嘅，咁啊步速開始加快啲嘅啦，向住呢個爆咗一方面進發盈利喜得利撳住佔先2個身位嘅，咁啊同進呢走外檔蝕啲啦，3排兩跑大外檔呢已經進佔呢個第位啦，咁啊中檔第3位嘅馬匹做呢個水晶啊，咁啊外檔上緊嚟嘅馬匹做呢個創新出擊，咁啊之後時候見到中檔立緊上嚟嘅馬匹呢做呢個射手啊，大外檔上嚟呢見到個莫王朝，咁啊到咗嚟最後200零米呢，咁啊喜得利開始發力啦，咁啊同進呢幾個戰步呢已經立上嚟第2位，3排兩半將佢追過啦，咁啊同進呢應該係穩贏呢個澳門堅嚟嘅，咁啊外檔殺咗第2位仲喺度創新出擊，咁啊莫惡王朝呢殺上嚟呢個第3位嘅國專同進第1第2名嘅創新出擊，第3名呢就莫惡王朝喜得利影相爭第3嘅。嗱，蝕都贏你啊呢場係嘛？你上次同埋嗰隻莫惡王朝一齊衝，梗係蝕底啦係嘛？今次日本仔正，蝕啲啊蝕啲啦。好嘢啊真係，唉呢個彎唔好制啦，我立先。3個獨人4倍啊！一動美港走位都話隻莫惡王朝嗰個位上真係死啦！我位尾三唔對咯。咁啊3搭12嘅連贏位咧就有呢個20倍嘅。咁啊第3名有得影喎，到底喜得利嘅珊珊來遲嗰隻莫惡王朝咧？好緊，好緊嘅。連贏位咧就肯定咧就32嘅啦。嗯哼。啊！日本仔真係跑多1個月，真係心中有馬喎。係啊。為咗呢隻同進啊，申請跑多1個月。不過又咁計，同進咧就呢個4倍啊，因為上次輸嘅啫，係咪？不過對面咧嗰個大熱門嘅莫惡王朝真係個勢好亂啊！呢啲勢。尾3，哇！呢盤嚟包尾就嗰隻冠全球。佢馬房咁多隻馬，你安排佢都唔使走啲咁嘅位啊。上次入直路經喺中檔第5位嘅。